後邊。freeze 啊，Funky，你係而家可以 freeze 㗎啦。你行啦，喺佢哋側邊行過啊。OK， 行過 ，exactly，very good， 挑釁佢哋，係挑佢哋，挑釁佢哋喺佢面前。係啦 ，yes， 同佢哋講，好正啊而家。唔係佢攰唔攰？你冇嘢嘛？係啊，攞埋尖子個波，你可以揸住個波嘅，你揸住個波啊！喺邊度？係啊，揾咯！哎呀，原來係你收埋咗啊！好啦，掂下其他人，掂啊，咁中意掂啊，掂啊！得翻30秒咋？好啦，你搞完之後咧，你將個波求其俾一個人係最冇殺傷力嘅，最交波嘅。OK， 我會搞掂啊！你要走啦！好，預備，OK， 我需要五個認真嘅演員。OK， 認真嘅喎，你哋唔好搞笑喎。而家做咩咧？而家就係OK， 而家就係記者會啦。OK， 好，記者會做咩咧？呢個係經理人嚟嘅。OK， 阿唐經。OK， 唐經啊。Yes， 你1分都攞唔到，翻到去驚唔驚俾人笑啊？咁其實有傳聞今次你係特登讓賽嘅喎，因為你喺出面咧有買拳冷嘅喎，咁啊你有咩啲解釋嘅咧？我輸球睇波啫，咁得啊？你又問我？Freeze， 你做緊戲㗎，你要聽住啊！你哋去喺個咁大嘅台，咁多演員，40-50個演員嘅時候，你哋去選擇幾時去做一啲嘢，點樣做法？咁你哋如果有呢個 concept 嘅話咧，會幫到你哋去做嗰個嘢會容易啲嘅。事實上 ，acting 有啲人話 acting is doing 啦，即係 acting 係啲咩？就係去做一啲嘢。咁做啲咩？就係做啲 action 嘅嘢 ，action 無論係mentally 或者係 physically 嘅。外在或者內在嘅，又或者係 acting is being， 咁 acting is being 咧就係另外一個邏輯或者另外一個 system 去 approach acting 啦。acting 嗰樣嘢就係你一定要投入去做，積極咁樣去做，然後喺挫敗裏面去理解嘅。OK， 好多時候咧，你自己一個人進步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你會好覺得我自己進步咗，但係當一群人響度嘅時候，其實大家嘅一齊進步咧，可能係唔係好察覺到㗎，但係你哋要知道咯。